啦，撲了啦，撲了啦！第一隻貫通，我初號機喎，有盾，OK 有盾。我第一隻貫通喎，你想點彈啊？喂，搞掂！我第一隻貫通都打到喎，第一隻貫通，哇兩隻反射喺後邊，啱啊，都啱啊 ，OK 啦。我機死啊！係喎，佢自己加速。唔緊要，到我撞加速了。我咁都3唔識 A 搞掂。我玩緊咯喎，有加速有回復，然之後兩隻有初呢隻超勁喎，好似要。輸。哇！加速回復唔會輸，除非閱讀有掛，閱讀一攻就扣成排血嗰啲，除非閱讀有掛，閱讀開掛閱讀開掛我會輸到。喂！我做乜事啊？發腰我成發，哎呀復活晒啊！邊個白雪公主啊？超勁喎，好似白雪公主。冇啦，白雪公主，喂！我屌！喂，好彩三隻。我今次有初號機喎，勁喎！今次神初號機有光，哎呀！屌仲有隻。光神嚟喎，光初神。但係85000血喎。上次幾多血啊？我哋7300。得啦，高咗幾萬血。哇！搞掂，食埋把劍啊嘛，仲高攻啲，之後又 Q 啊！佢已經夠高攻㗎啦。哇！真係㗎！恭喜晒！你教佢啦。我教你打，咁啲人咧關你搞咩？喂，唔係，哎呀，咁嘢死啦！你係咪有人 care 你啊？唔緊要。光神威，都勁喎！光神威。因為我翻嚟時候我控制唔到個手機，打3槍。勁啦，唔錯。好彩張浩明咧，係話。好彩張浩明咧，真係好勁嘅啫。我會盡量㗎啦。你咪咁添。我會盡量試下咯。冇鎖佢技啊！喂，食鞋。因為邊個叫你帶木天使啊？無天勁㗎 ，OK 嘅。唔夠打啊嘛！呢個 moment 講90。你幫佢打好過。而家咪幫佢打緊咯。得啦。不如我哋自己你可唔可以過到第3關？唔知我已經背晒啲攻略落肚度啦。咕嚕。哈哈，咁都殺唔到，勁啊！睇人玩慣。睇人玩慣。炒唔知無數次啦。有復活法師，係都唔好復活法師啦。食鞋高，食鞋，哇，超快！我係完全炒過啊，成日炒添啊！我炒過啦，我炒過幾次添。炒啊！我不是狂炒喎又。記得我係完全。我又不是狂炒，因為我係真係個腦已經背晒點樣打啦。不過你呢對嘢真係好難打。雖然咧。我閱讀黃泉都背晒點樣打。勁戇鳩喎，唔知邊個。8期都背晒。邊個神八嗰啲入面。冇一個人識彈啦，定咁樣。咁樣下次唔好開俾人啦。而且唔好用木天使佢俾咗神啊光天啦，我唔俾佢入啊，拜神光。嚇點解？進化先打到嘛。嚇？神化先打到。你話咩進化咩入啊？唔係進化係神化。係神化先打到喎，進化好咩㗎喎，進化好乜㗎？拜拜。贏咗，第3 battle 第4 battle 贏咗，第5啦，進入第5 battle 啦，我要。哇咁，同我一樣喎，同我一樣喎，見佢快。哇手有油㗎，一齊。同我一樣，果然。喂，成日復活法師嘅。好啊，法師打我啦！
喂，搞掂殺咗。可能法師殺咗。因為你下次話聽住全反重佢係唔好帶木天，期待已久，即係帶木天係唔得。要你都唔好帶光神啊，唔識用啊我。我呢度就屈機啦，白雪光初號，即係劉備之後埃及燕后啊，犀利有。啲下都復活海好煩啊，搞咦唔得算。咦，好煩咯！解咗，喂，今次終於有一次唔使復活法師啦，仲有埋記添。有冇咩？我哋呢度好似乜啲喎，哇，勁痛喎，扣到佢。哇！哇，黐線喎！我哋呢度好順利喎，而可家。能仲打得多啲啊！哦，輸咗啦。我想食鞋添，食鞋啊！你開嗰陣時，我教你死點樣揀人。掛住食鞋唔記得註能添，不過唔緊要，我教你點樣做人哋 care 就得啦。有咩對包人？白雪。我而家順利咁樣過關。你啱啱見到神威幫咗幾多啊？哇！黐勁喎！我哋呢隊好勁喎，真係超勁，唔好有光講，啦，揀咗啲咩人物嚟俾我得㗎？有機會贏啊！有機會。我係真係考咗好多次，所以我知道啲位置再拿下手，啱啱過關咧。回血！哇！都係鎖咁多。我最等喂，冇啊！殺咗法師先。 4496係咪咁啊？係啊，好過癮。殺晒，考 Q 撚掂，啊！學啱啱好嗰個。必要時開技搞掂佢得㗎啦。嗱，我教你啦。啊！我想卡點，哎呀食唔到對鞋啊！如果有算啦，初號機食啦如果。有啲即係你知咩？留俾初號機食。嗱，我話贏就贏㗎啦，一睇就知。不過初號機你喺，come on 加油啊！車啊點？希望我就班尾。哇！車到好叻喎，車到扣勁多血咯一下，超勁喎！我哋呢隊神屈隊喎呢隊，哇好型，哇回好多血，靚波！冇人入嘅。食埋把劍，搞撚 Q 啲，喂食埋，oh shit！得喎。得，好犀利順領時就可以得，啊！順領時。路西法啊？唔知喎，但係佢冇犯重咯，不過 OK 嘅。走喎。人哋有食埋把劍 OK，哇勁啊！哇咁都俾我至少加埋我。勁，咁都俾我卡點定唔知做乜？就得㗎啦。邊只啊？我別西卜食屎啦！喂，殺咗呢隻嘢先。就得啦。喂，殺嗰隻下邊嗰隻唔知龍定唔知乜嘢，殺咗佢，快啲殺咗佢！哦，shit，死啦！放傷入俾啦，封晒技添，得初號唔係喎，初號機都冇反傷喎。金鋪，你係我打緊閲讀冇喂，停。做咩今朝早唔見你嘅？你唔好講啦，佢還咗錢俾我啦。因為佢唔係豬咗，豬落佢話食屎啊咁你樣。度 B 仔。係啊，冇正，冇掂。佢抽個木天字，我幫人抽啊。啱冇？點 Q 搞咧？啱嗰隻啊。見到哇，點解咁㗎？我幫佢用咗70粒石碑睇抽點。哇，勁喎，咁都我不嬲就係抽蛋好叻嘅，先望下。減工啫，得啦，減工。跟住減工食鞋咪得咯。呢隻啦，70粒石。哇，咁都嗱，前面嗰堆咧就佢走行抽。唉，唔復活呢只就得啦呢。隻你抽㗎啦。簡單啦，仲有4招 SS 技喎。呢隻啦。哇！呢隻啦。哇！勁啊！ 70贏緊啦！呢盤贏啦！贏啦！呢盤真係贏啦！仲有4招號令，慢慢殺啦，唔緊要啦，殺得準備啊！ ，carry 晒啦！搞掂！我啲運氣嚟啦，今日。鎖一隻啫，邊個請你食嘢嘅？拜拜啦，佢條尾，拜拜，睇佢食咗個早餐咯。搞掂，拜，哦，仲有4招號令技，玩晒啦，贏緊啦！呢盤贏啦！
Yes，贏咗啦，贏咗，值100幾蚊喎。真係㗎，呢個醬賣出去200蚊啊！贏啦！喂，唔好對住佢弱點，喂，我哋擺上網睇咗對住佢弱點喎， 200最高。想點啊你？唔好開啊！喂，開咗。我自己打嗰個。你打閱讀啊？我自己。係啊，喂，快！我幫是啊。幫我，yes，都扣都多，死咗佢，死咗佢，死咗佢，冇啦，死咗佢，開技，死咗佢，哎！冇啊，人哋嚟㗎，我幫你退場啦。唔得，第一分咗。冇，yes 贏啦，仲有白雪死，咗佢，死咗佢，我幫你退場。唔得啊，話俾 Miss 聽，有啊，呢度嘢冇啊，打贏啊！喂，贏緊，留俾開，收皮啊，收佢皮，不過咧，你打我咧，贏咗，yes，贏咗，嚇？贏咗啦，點解？贏咗啦，咁輕鬆㗎啦，超。我唔使 cut 到好。容易打啫嘛。係閱讀好易咋，閱讀真係好易。喂，你想點？咩想點拆咗佢。 ？Yes，贏咗。哇，真係好你自己打唔到，跌咗，一睇就知。跌咗我幫你，又跌。哇！好。雖然冇破到紀錄，但係冇新紀錄，但係都 OK。OK，抽。你有冇開金芒果呢度？你有石添。嚟啦，今次申請好友，贏了。哎，變咗紅隊喎。哇 shit！你又係死波，咪死波。咦入你開翻俾我，咁我就可以同你吸。好冇。勁唔到啊！呢個就係好易。你咗啦女啊，你咗啦女，我做這女就會勝出啊！搞掂了。好正啦！ 3、2、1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買得嘅喎，你呢個